各位听众、各位观众、各位网友，大家好。早几日咧就美国香港美国商会咧就做咗一个调查，有关于呢个美资嘅行喺香港面对呢个国安法嘅去留问题。咁我谂就即系每一个外国嘅公司咧都会考虑呢个问题啦。咁你咁多香港人都谂住走啦，咁啊个公司同香港嚟呢度揾食嘅啫。咁究竟香港嘅环境、政治环境啊？等等，適唔適合繼續營商呢？佢哋安唔安全呢？咁樣，咁咧就做咗個調查咧，就大概有即係1/4，即係25% 度啦嘅呢個會員咧有回應噶，咁啊大概300幾名嘅會員嘅320幾名嘅會員回應，咁咧發覺咧就有大概42% 嘅會員咧表示咧係有考慮同埋計劃嚟香港，咁似呢個教協嗰個調查嘅。佢話有計劃嚟港嘅3% 嘅受訪者咧，打算係立即走噶。10% 咧諗住咧夏季結束之前咧就離開啦，另外15% 咧就話會喺年尾走，其餘咧48% 咧就計劃喺3至5年內離開，咁就好多觀望啦，當然嚇。咁啊調查亦都發現咧，就即係佢哋點解要走咧？咁樣有意離開香港嘅受訪者裏邊咧，就話咧超過60%咧係話國安法使到佢哋不安，30幾啊，將近40%咧就話國安法咧會影響佢嘅子女啊喺香港接受教育嘅質素。呢啲好實際嘢嚟噶，全部好實際嘢嚟。點解實際咧？嗱，我唔好講自己先啦，即係唔好講即係嗰個家長先啦。你喺度做嘢，子女，喂，你嚟香港呢啲外國人，梗係個子女讀國際學校噶啦，係咪啊？但係國際學校都受到規管喎，清清楚楚喎，一定要跟住呢個國安教育擺喺國際學校裏邊喎，亦都有國民教育喎，要教佢哋唱國歌喎，即係呢個國旗國徽喎。咁大家喂，大佬唔係中國人嚟嘅喎，係嘛？唔係華人嚟嘅喎，金頭髮嘅喎，綠色眼睛嘅白皮膚嘅喎，你點樣教咩愛國教育啊？咁所以呢個係好大嘅問題，因為佢哋成個 family 嚟噶嘛，佢唔係一個人一支公嚟嘅，一個家庭咁樣嚟嘅。咁子女嘅教育咧，佢好重要嘅考慮因素。以前咧就真係一個樂土嚟噶，即係你讀。英式嘅學校又得，咩瑞士、德國嘅又得，日本嘅國際學校又得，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學校咧，都可以俾啲外國人嚟香港嚇，即係做生意又好，工作又好嘅子女喺度就讀。嗱，今天咧呢啲學校咧無一幸免地要納入一個即係愛國教育同埋國民教育同埋呢個即係國安教育嘅範圍，咁點留得低啊？咁所以有啲受訪者咧咁講嘅。佢話咧，以前咧從來未擔憂過喺香港期間嘅言論，佢話但係而家已經改變咗啦，紅線係非常之模糊嘅，而且係任意設定嘅。我都唔想諗啊，繼續害怕，因為我講過啲乜嘢，或者寫一啲令我不知不覺中被捕嘅事情，佢唔敢諗啊。即係都係人嚟啊，外國人唔會話特別大膽噶，一樣同香港人嘅諗法一樣，係嘛？即係都擔心啊，喺個。Facebook 喺個社交媒體喺 Twitter， 佢哋中意用 Twitter 多啲啦，或者係自己嘅私人嘅一啲群組裏邊發表個言論，會唔會都會成為呢個緝捕嘅對象咧？咁樣咁啊，另外咧打算離開嘅，當然亦都有啲係講即係疫情嘅問題啦，亦都咧就話對於有40%嘅人咧，對於香港的競爭力持有悲觀的態度，亦都有20多%咧認為香港的生活費咧係好昂貴噶嚇。咁啊，即係打算留嗰啲係點諗咧？咁樣啊，就話唔錯啊，香港生活質素，香港有極佳的營商表現啦，香港鄰近中國啊，個市場咁大都係留低嘅理由咁樣嚇。咁就所以即係而家咧就呢啲外商離開。已經，我覺得已經唔係新聞嚟噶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哋個腦喺度諗緊啦，係咪化為行動？幾時真係走？會觀望幾耐咁樣？咁如果唔係咁樣嘅情況底下咧，早前咧係唔會啊，即係國安法實施之後咧，唔會有呢一個即係呢個香港個金管部門啊，即係證監啊，或者其他嘅一啲金融管理嘅部門打電話去問啊。嗰啲離港嘅基金嘅銀行家、基金經理同埋銀行家，點解你哋要走啊？即係如果唔係出現呢啲情況咧，佢哋唔需要問，因為佢哋都怯啊。即係話如果呢個潮啊，即係喺國安法之後，呢個離開香港呢個投資者離開香港呢個潮繼續落去嘅話咧，
即係你唔好話咪乘機換血咯，乘機換血，你咪糖水滾糖漁咯，揾大陸嘅資金嚟得，咪做地產大亨咯，得㗎，冇問題㗎，做 iBank 咯，都得㗎。但係你冇呢啲外資引入外邊啲人嚟投資嘅話，其實咪就係糖水滾糖漁。咁香港 cap 水嘅地方嚟嘅，大家知道 IPO 你唔好淨係大陸啲人買先得㗎嘛，一定要有外邊啲人都要買㗎嘛。咁呢啲紅書綠眼嘅 iBank 卡。係有佢嘅本事去揾到唔同嘅人嚟買噶嘛，係嘛？股期炎黃之舌嚇，佢講到吹到天花龍鳳噶嘛，起碼都攞咗個傭先啦嘛，最後咁所以對於佢哋嚟講，即係走咧，特區政府係怯嘅。如果唔係，都唔會揾人打電話去問，喂，究竟點解你走啊？咩原因啊？好罕有啊！嗱，我想講呢段咧，其實就即係前幾日發生啦，咁樣，我覺得更加有趣嘅咧，就係特區政府同埋中央政府嘅反應啊！咁啊，即係特區政府咧，其實即係好快就表咗態啦，就話商界嘅去留咧，邱騰華講啊，即係佢負責呢個經濟商務噶嘛，有不同嘅因素嘅，但係數據反映咧，舊年仍然有9000間國際企業喺香港設立地區總部，海外機構喺香港嘅投資嘅情況咧，持續係表現平穩嘅，過往嘅數字咧差唔多啫，香港係唔會啊，因為自滿啊，會密切留意情況，並向海外投資者提供適切嘅協助。咁呢個係四平八穩嘅嘢嚟㗎，雖然咧佢冇承認到外資陸續離開呢個危機係四平八穩嘅，都幾好啊，9000幾間香港有總部，即係佢唔會講話究竟佢哋係冇打算走咧咁樣，亦都唔會即係好似美國商會咁樣喺唔同嘅外資中間去發問卷唔問下呢個問題，話問咗咪大鑊搬石頭打自己只腳，梗係唔問啦。佢話持續表現平穩，同過往都差唔多嘅啫。但有趣嘅咧，中國外交部大家知道咧，就即係戰狼外交係咁樣噶嘛。外交部啊，華大姐咧，華大媽咧，嗰個回應咧，好得意，好值得攞出嚟講。即係美國呢個商會發表呢個報告之後一日啊，咁佢話第一，我哋嘅受訪企業，美國企業1/4啫噃，都唔到，係嘛？唔能夠即係反映到有關調查結果嘅全貌啊。如果你擴大個調查嘅話咧，可能會體現出呢一方面嘅積極因素會進一步增加。1/4，如果香港做民意調查，我而家先講香港做民意調查個 sample 係點樣計啦嚇，大概1000個已經好犀利㗎啦。即係你講成年人即係700幾萬裏邊可能有即係500-600萬係成年人，或者係即係更多1000個 sample，或者係1500個 sample 咧，已經大到不得了㗎啦。咁你可以話你個 sample 咁細，咁咪應該就去到起碼都300萬啦。咁我想知道民意調查，我唔知點樣做300萬。跟住咧，華大姐咧就話你應該注意到美國商會嘅調查結果仲顯示42% 啲人走啫，即係58%嘅受訪企業唔打算離開啊。77% 嘅受訪者認為香港生活品質良好啊，55% 嘅認為商業環境優異啊，48% 認為對內地市場有之便喎。佢外交部嘅呢個即係呢個新聞發布會裏邊咁講，華春瑩話啦，香港特區政府嘅呢個經濟發展局長已經講咗啦，回應咗啦，大部分嘅海外企業咧，尤其是希望到中國內地發展嘅海外公司咧，都視香港係一個好嘅投資嘅地方嚟嘅佢話搞咗國安法之後咧，就填補咗喺維護安全上面嘅法律漏洞啊嘛，恢復咗香港社會嘅穩定，金融市場保持咗平穩，有序運作，投資環境更加良好啦。粵港澳大灣區嘅建設，亦都係為香港未來嘅經濟咧，再添咗動力。中央政府將持續一如既往，全力支持香港發展，融入國家發展嘅大局。佢咁講。嗱，呢種回應咧就係好典型嘅中國式，特區政府就學足晒佢，又或者啲建制學術，特區政府都唔敢咁點樣講咧，即係唔敢咁，即係我感覺係即係有啲係耍無賴嘅感覺嚇。喺特區政府，邱騰華都四平八穩，即係啲建制咧，譬如舉個例啊，即係好耍無賴嘅呢啲做法，譬如你話有。反送中運動嘅時候有100萬人上街，有200萬人上街，有150萬人上街。咁通常啲人即係啲建制嗰啲就咁回應啊，切你100萬人上街，咁仲香港有750萬人喎，咁仲有650萬都冇上過街。
你一百萬人上街去反對，即係呢個逃犯條例修訂，冇上街嗰啲，即係650萬，其實係贊成呢個逃犯條例修訂噶嘛？呢、這個係咪耍無賴咧？我都覺得絕對係，係嘛？即係佢唔明白，即係究竟上街表態唔上街表態，係咪話唔上街嗰啲就係贊成你嘅做法？上街反對你，唔上街就等於贊成你。咁呢個完全喺邏輯上邊講唔通嘅嘢嚟噶嘛？唔上街有好多因素，要翻工啊，要睇細路啊，要照顧老人家嚇，從來都未上過街表態啊，或者驚住俾人影到啊，佢驚住老細詐刑啊，驚住會觸犯官非啊，等等等等等等，90000幾樣嘢，咁咪唔上咯。但係100萬人上街，200萬人上街係香港呢個遊行呢個示威歷史上面一個好重要嘅記錄嚟嘅，即係好多人話有100萬人上街，一個城市100萬人上街，嗰個執政嘅就落咗台好耐噶啦，你要明白，即系用呢个咁嘅讲法，即系话春莹咪就用呢个咁嘅，用呢个咁嘅逻辑去讲咯。好啦，咁即使真系42%人系想走，咁啊58%嘅美国公司系想留低，即使系咁，作为一个政府，你觉得我都仲有58% 嘅即系机构或者系公司想留低，都几好啊，比42% 高啊。超過一半，你都未夠一半想走，冇問題啊。其實作為一個政府，作為一個歡迎外資嘅政府，係咪咁樣去理解一件事嘅呢？即係如果你諗下中國大陸，如果做一個調查，我諗唔俾做添啦，係嘛？即係喺呢個目前嘅環境底下，有啲政策，咁啊，究竟啲外資啊，係會唔會留低呢？譬如喺大陸嘅美國商會或者其他國家嘅商會做一個調查，如果發現到有成42% 嘅企業係想走嘅。咁你会唔会咁讲咧？我仲有58% 想留低啊，有咩问题啫？如果喺中国大陆有42% 嘅企业想走嘅话咧，你香港都一样噶，有成40%嘅企业想走咧，作为一个以外资投资作为一个最重要嘅经济嘅发展嘅动力嚟讲咧，系一个致命嘅打击嚟噶。即系你唔可以话有58% 想留低，咁就可以好硬硬脚喺度当咩事冇发生。即係呢個亦都即係反映嗰個即係好有趣嘅邏輯，係一個係好難，即係特區政府其實係用緊相同嘅邏輯去面對呢啲咁嘅嘢噶。譬如即係講話林鄭嘅民望又好，對特區政府嘅政策嘅睇法都好啦，佢都會覺得冇問題噶，仲有好多人支持特區政府噶。呢、這個第一佢嘅反應就係咁樣，係嘛？42% 啲人反對啫，要走啫，仲有58% 想留低噶嘛？有咩問題啊？No big deal。呢個第一個反應。第二個反應就話你個民調係冇代表性，你個聲望太細啦。咁香港即係我諗讀過呢個調查嘅，就講佢所謂 sampling 啊，採樣嘅辦法，就令到咧唔係一定要去到即係700萬人要調查呢個400萬人先至可以。揾到佢有個代表性。如果你講調查400萬，你都有講噶，仲有350萬嘅人冇俾你查過，所以350萬嘅人嘅諗法係點樣樣？如果好似阿華春瑩講話齋，嗰個350萬人加埋落去嘅話咧，可能結果不一樣噶啦。咁呢個又講緊呢個就係講，即係佢唔懂咩叫做調查，係嘛？答同埋唔答有好多唔同嘅因素。即係如果係講廣泛嘅民意調查咧，你就會睇到佢係一種好科學嘅採樣方式，包括即係。呢、这個年齡啊，包括性別啊、教育程度啊，都係好能夠同香港嘅嗰個情況係可以對照嘅。咁啊，美國商會呢個做法，即係查到1/4，可能就有即係佢哋其他嘅1/3唔係好方便答啦，可能係咁嘅意思啫。咁但係點都好啦，你回應一個即係對你不利嘅一個調查，你就用呢個方式，咁其實就等於咩咧？就等於掩耳盜鈴嘅啫嘛。系嘛？就等于明明见到件事喺度发生噶啦，我成日都讲，嗰只大笨象已经喺间房里边噶啦，大家喺度若无其事，当咩事都冇，实情嗰件事已经存在咗喺度，亦都系出现一个大嘅危机，你就当咩事都冇发生，然后咧就永远正确地觉得自己所做嘅、所讲嘅个政策完全冇问题，咁会出现咩咧？咁一旦会真系发生啦，然后即系。大規模撤走啦，令到香港嗰個經濟嘅情況受到極大嘅打擊啦。咁你就冇得辦，冇辦法補救嘅。
但係而家問題佢點解要咁做咧？佢一定要死頂嘅。即係如果美國商會嘅調查話，喂，走嘅原因絕大部分係同國安法有關，係嘛？佢哋係驚住，即係有條紅線喺度，唔知點算，隨時會觸犯呢個漂移緊嘅紅線。佢哋擔心子女喺呢度嗰個教育會受到影響，受到即係國安教育、國民教育嘅影響。呢個係好實實在在嘅嘢嚟嘅，但係佢哋冇辦法。我話佢哋冇辦法，意思話特區政府係唔會回應呢啲嘢，唔會回應你哋嘅擔心嘅，因為佢冇得改啊，佢一定要做到底啊，因為呢係佢嘅嘢，一定要佢做嘅嘢嚟嘅。美國嚟呢個投資者也好，美國人辦嘅國際學校也好，全部都冇法外之地，就用呢個四個字。學校唔係法外之地，國際學校更加唔係法外之地，投資者嗰啲亦都唔係法外之地，要遵守香港嘅法律，包括國安法。喺咁嘅情況底下，咁你嘈幾多都冇用㗎，嗌救命點樣都冇用㗎，係都唔會絲毫有任何嘅變更喺呢個問題上面。如果係你哋走嘅，咁咪走咯。即使唔好話42%啊。嗰58% 都一齊走晒，咁咪走咯。呢個係一個政治任務嚟噶嘛。咁所以即係美國商會呢個調查，我覺得係可信性係好高嘅，因為如果講走嘅人喺各行各業裏邊，係嘛，老師有40%要走，醫護而家就即係醫管局高層都承認嚇，即係呢個有呢個移民嘅情況係咪潮咧？咁樣唔知要用方法所謂挽留人才。所謂反人才，但其實根本就 who cares？佢話我大把人嚟，嗱我唔知道啦，即係會唔會一樣嘅邏輯思維啦？我諗都係一樣，即係當你香港人走嘅時候，咁就走嘅都係逃犯，我不在乎，I don't care。後來佢話唔係啦，即係大家誤會咗啦，係嗰啲即係犯咗法離開香港嗰啲咧先係逃犯啫，其他人走嗰啲唔係咁樣，講咗翻唔到轉頭噶啦，説出去嘅話咧。就等於潑咗出去嘅水，覆水難收。你點樣解釋都冇用。咁你話醫管局都即係點解會擔心咧？其實佢一啲擔心都冇，我覺得同特區政府一樣，乘機換血係嘛？林鄭講咗啦嘛，有優才計劃，醫院咧就有個非本地訓練嘅培訓嘅醫生引入嚟香港，唔使考試執業嘅計劃，驚咩啫？好啦。投資者咯，大把錢大佬，阿爺大把錢。你美國佬走晒，英國走晒，其他國家走晒，唔緊要，不在乎，I don't care。大陸啲錢落嚟，冚住，仍然係繼續可以炒起個市。可能佢真係咁諗嘅。咁我頭先講過，你咁諗都冇用嘅，你咪自己諗到夠咯。你中意點就點咯，你有權。但係唔係人哋國會就你噶嘛，係咪啊？當你呢度上市嘅時候，你咪自己買翻咯，咁叻，香港人中意買唔買咯，係嘛？你唔驚被韭菜咁樣，好似韭菜咁割嘅時候，咪買咯，糖水滾糖漁咯。咁香港呢個國際金融中心就變咗唔係國際金融中心啦嘛，就係中國金融中心啦嘛。咁同上海有咩分別咧？我想知道，即係佢係用盡任何嘅方法想殺咗呢只生金蛋嘅鵝，但係佢以為即係嗰只鵝。就唔係西方血統嘅，係用中國血統嘅，我一樣可以照樣生到金蛋。佢覺得係咁樣，你覺得係咁咪咁咯，冇人阻止到你啦，係嘛？你有權，你話點就點啦。好，暫時講到呢度，繼續支持我 P 站，繼續支持我心直口快嘅 channel。多謝你哋收睇，再見。早前咧就我喺呢度向大家介紹呢個 Lot VPN，除咗可以保障你嘅私隱、隱藏你嘅身份之外咧，有啲秘忌咧，大家可能唔係好清楚㗎。譬如如果大家有睇呢個 Netflix 嘅話咧，有啲片咧係即係美國人先睇到嘅，香港係睇唔到嘅。但係你透過呢個 Lot VPN 登入咗美國嘅網址嘅話咧，咁就有機會咧睇到喺美國播出嘅一啲電影或者係電視劇集啦。又例如咧，就如果你喺網上邊買一啲貨品，又或者係訂機票啊、酒店咁有啲公司嘅規定咧，如果你喺當地訂嘅話咧，你有機會攞到比較大嘅折扣㗎。咁啊，透過 Lot VPN 登入咗當地嘅 IP address 咧，你有機會咧係買到比較平嘅機票或者訂到比較平嘅酒店。不過每間公司嘅政策都唔同㗎，咁你可以試下睇下係咪真係做得到。
而家訂 NordVPN 咧就可以攞到個比較大嘅折扣優惠噶。啊，透過呢個網址啦，同埋用個優惠碼 SAMNGX 咧，你就可以攞到32折。一個兩年嘅計劃咧，平均一個月咧係$3.71，仲加送一個月免費添。一家大細6個設備咧可以一齊上網噶啦，幾好用噶，大家不妨試一下。